落啲，上啲，落啲，上啲，落啲，上啲，落啲，上啲。哎呀，你哋兩個喺度做乜嘢啊？我話要掛落啲，我話呢一個裝飾要掛上啲，落啲，上啲，落啲。你哋唔好做啦，好整齊咁講出嚟啦！預備，1、2、3。哇，好清楚，好清楚啊！包包老師聽得好清楚，冇錯，就係時間、地點、人物同埋事情啦。俾掌聲自己先，咁叻。喂，喂，小寶，你喺邊啊？仲問我喺邊？我咪喺學校呢度啊，課室樓下等緊咯。咩啊，小寶？你明明話大家落樓下等㗎喎。係咯我邊有話咩大家樂啊？係啊。做咩啊？你哋去咗邊啫？好啦好啦，唔好嘈啦，我而家過嚟啦，唔好走啊！你翻嚟啦，你唔好走啦。啊！你哋去大家樂做咩去大家樂啊？小寶，啊！你好似有啲唔開心啊！你點知我叫小寶噶？哈哈，因為冇嘢可以難到我標點戰士嘅。你件衫有你個名㗎嘛？哇，係喎，係啊，有我個名㗎，我都唔記得咗添。標點戰士，你好勁啊！梗係啦，誒，小寶，你係咪有啲唔開心啊？呀！哇，好大份喎！係啊，等我讀佢出嚟先。我死後財產全歸我兒子媳婦，外人不得強佔。嗱，聽住啦，睇下咯噃。我死後，逗號，財產全歸我兒子，逗號，媳婦外人，逗號，不得強佔。個標點符號，你識得邊啲啊？有啊有啊，呢個我識啊，大家一齊講，呢個係逗號，仲有呢個我都識，一齊講句號，仲有呢個，我全部都唔識啊！哇！冇錯，呢個就係問號。問問題用問號，點解嘅？問號。喺邊啊？問號。真係㗎？問號，哦，原來問問題就要用問號，我而家明白啦。明白啦嘛。叫做問號。説話的句子首先要用冒號，跟住要用開引號同刪引號，特別的意思也會用到，括住一個詞語就叫引號。分隔舉例事物要用信號。太多例子或難以啟齒，要用省略號。一語還是要說明好，地方名和人名都用到。波浪曲線要說明好，書本雜誌報章要用到。帶我到市場買菜。非常之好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呢一句句子究竟爭咗乜嘢標點符號咯喎，有請助手。哇！哦，原來爭咗逗號同句號，咁傅先生，麻煩你加上適當嘅標點符號啦。好，我哋開始啊。我哋佢攞咗個句號喎，傅先生。句號啊，句號呢，我哋通常係擺喺句子嘅最尾個，唔緊要，我哋慢慢嚟，我哋嚟過啦。今天早上，咦？呢個句子好似呢度要停一停喎，停一停究竟用乜嘢標點符號呢？停一停似乎未係用句號住喎。冇錯啦，要用逗號，咁麻煩你夾上去啊！啱咗，好，我哋繼續咯喎。媽媽帶我到市場買菜，句子完結啦，用乜嘢呢？我用支咪講。冇錯啦，好，非常之好，我哋俾掌聲兩位同學啊！呢兩位同學，我有份紀念品想俾翻你，就係印有我標點戰士嘅筆記簿啊！哇，好靚啊！珍藏嘅俾你啊！感激上了出色的一課，讓我清楚學識咗標點符號真重要，冇咗變得難明了，放錯位置用得不覺意思，似是
冇晒誤解多奇妙。今天開始不再困難了，讓你的句子精彩，創作停不了。